己都估唔到啊！原來講粗口都咁多人聽㗎喎。我要將呢個好消息話俾個死矮仔同個死肥仔聽先。等你哋話我牙籤仔冇用啊啦。喂，死矮仔，喂，有個好消息話俾你聽啊！你收皮啦，死牙籤仔！你老味你撩交打吓？其實冇我，你班仆街邊有今日啊？其實最大功臣係我。咁又係，但係你都唔使喊到咁噶。係啦，最巴閉你啦，唔好喊啦。喂呀，喂，做乜嘢啊？就咁撚樣嘅。嗱，佢就叫阿西，以後你又同佢玩啦噃。你叫阿西啊？你叫阿西，西狗。哇，好驚啊！狗啊！你乜過嚟啊？你夠唔夠膽乜過嚟啊？阿西救命啊！西！哇，好撚勁啊！阿西，你真係好撚勁啊！西，好西狗，我隻狗阿西佢真係好犀利噶，但係醫鑊佢就舐撚咗嘢啦，而家好驚啊！吓，佢舐咗性病啊？我姓你老味咩？佢早排去打交，俾人打爆咗個肺，而家入咗廠啊！佢日日就瞓喺度唔出聲，我好驚啊！咁撚大隻狗，如果佢死咗，去邊撚度搵翻咁撚大隻狗先得噶？哎呀，你唔好喊啦！喂，仲有我啊，我都老撚咁大噶，第一集講過噶。吓，就憑你？係啊，一於咁話啦，我首先救翻你隻狗。你救翻佢隻狗？你老味你係得至好啊！如果救唔翻，你再諗我啦。我屌啊！你話救翻隻狗唔啦係呀？家陣救翻佢好難為你咩吓？我又唔係獸醫，我點會下下都幫到你救隻狗啊？況且狗啊，貓係最驚狗噶。唔好咁啦，你救翻佢啦。哎呀，總之我係唔會救隻狗啦，隻狗死咗關我咩事先得㗎？唔好咁啦，我求下你啦，我同人哋應承咗，我救翻隻狗噶，我求下你啦，好唔好啊？但係我唔係獸醫啊，我唔識醫狗啊，我唔識醫狗噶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唔識醫狗噶，好唔好啫？佢就死噶啦，佢好慘噶。隻狗死咗，咪36咯，剝咗佢食咗佢都得噶。哎呀，關我咩事？你老母臭大，你咁講嘢。總之我就唔會理啦。你都唔係人嚟噶你。唉，點算啊呢鑊？講又講咗啦，但係又救唔翻隻狗。唉，你個冚家鏟不自由喎，唔得我就懟冧你，我真係會懟冧你噶。唉，點算啊呢鑊？唯有同人哋講聲 sorry 啦。咁又係嘅，隻狗點救喎？你係咪我老母嚟噶你？乖啦，嗱淋親地淋，剝咗佢嚟食啦。食你老味啊！乖女，36滋陰補腎，剝咗佢嚟食，又好味又有型噶。食你老味啊！咦，唉，我都係走啦，對唔住啦。嗱淋趁冇人見到，快啲走先。哎呀，點算啊？隻狗都俾人食啦，點救啫？點救啊？食狗肉唔知會唔會叫我添噶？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嚟啦，食咗佢啦！食咗佢啦，女！我屌你哋都好人性嘅，我要離家出走，我要走啊！阿西啊！唉，呢鑊真係金過霍金啊！點算？點算啊？哇！你個仆街冚家鏟又話救翻我隻狗，而家我隻狗俾人食啦，點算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你快啲講啊！唉，金王真係金啊！偷領底褲啊你吓？喂，點啊？你有咩辦法救翻人哋隻狗啊？吓？呢支藥係咪救翻隻狗用噶？唔係啊，我感冒咁咪買咗感冒藥啫嘛。我屌人哋隻狗俾人食啦，你仲唔救翻佢？佢死噶啦！我唔係獸醫，幫佢唔到咯。但係咁樣啊，我哋開錯時光機翻去救佢噶嘛，木嘴啊！係喎，咁我哋坐時光機翻咪得咯。感冒，算啦，我哋都係救翻隻狗先啦，好冇？如果俾我知道邊個喐嗰隻狗咧，我就一定懟爆佢缸啊！好啊，我又要一齊玩。喂，我哋快啲翻入去先啦！抌埋我唔夠高噶。冇撚用噶你，快啲啦！趕命咩？我哋要去翻隻狗未俾人打爆肺之前嘅時間啊！
嘿，我猜點解會有個重複嘅畫面喺度㗎？有冇搞撚錯啊？喂，快啲啦！嘿，係我叫咗你減肥噶啦嘛，你硬係唔聽我講嘅。哎呀，佢就死噶啦！係咯，食咗佢啦！我屌你哋都冇人性噶，我唔同你傾偈啊！阿西你點啊？阿西，你冇死啊！阿西，雖然我唔知點解你俾人打爆咗個肺啊，但係你都唔可以死噶嘛！咁撚大隻狗，我喺邊度搵翻咁撚大隻狗先得噶？阿西啊，你記唔記得咧？嗰陣時我病嘅時候，你都喺隔籬咁樣睇住我嘅咋？哎呀，好辛苦啊，發燒啊，頂你個肺，好辛苦啊！點解會發燒噶？哎呀，我知嗰次你好憎我，你唔俾我瞓。但係你都算係睇住我啊，所以今次我決定我都睇翻住你噶啦。阿西你唔好死啊，阿西，你千祈唔好死啊，阿西。佢係咪縮咗啊？可能係啊。咁點樣算啊？喂，又話翻舊市嘅，點解嚟咗呢度我噶？點知喎？可能縮咗掛部機。hey, 你做乜拍我膊頭啊？係啊，我邊有拍你膊頭先得邊㗎？撚過啊？吓？哇！差佬啊！你兩條木契喺度偷睇兩沖涼啊？吓！唔係啊，我有好緊要嘅事要做啊！你識乜嘢啊？我理 Q 得你啊！攞個身份證嚟睇下先。喂，你有冇帶？快啲啊！我冇帶身份證喎。冇帶身份證還行夜街吓？啊！跟我翻去行一趟先啦。喂，唔好啦，我有好緊要嘅事要做哎呀，到我噶。發熱發亮啦！嘿，嘿，點解會咁噶？一我識路走飛啊！嘅。唔使驚啊，冇電就會翻落嚟救噶啦。我啊喂！阿西，乖女，三六真係滋陰補腎噶，信我啦，卜咗佢嚟食啦，好唔好啫？吓，好唔好啫？阿西啊，唉，算啦，乖女，我哋唔食隻狗啦，你醫翻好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幫你冚翻張被啦。爸爸話唔食，我都唔食啦，好冇？啊，聽日帶佢睇獸醫，好冇？吓，好冇？嘿呀！哈，你就係阿西啦，係嘛？好乖啊，食咗粒藥先啦吓。吓！喂，點解會咁噶？喂，粒藥咪過期噶，你俾啲咩藥嚟啊？食死咗隻狗啊！喂，啱啱食嗰粒感冒藥啫嘛。佢係死咗定係暈咗咧吓？最衰都係你啦。關撚我事咩？咁感冒藥應該食佢唔死嘅，係咪先？哎呀，點算啊？我係嚟救佢噶，而家毒死咗佢都死佢。咗啦。照計劃咧，食咗就最好噶啦。而家點算啊？唉，我唔知啊，我點知喎？哼，阿西，你聽我講啊，你係一隻好狗嚟嘅，你係應該好大隻，好撚大隻嘅，你快啲起身。冇用嘅，佢咪真係死咗啊！阿西，你起身啊！你快啲起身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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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咬你個袋噶啦！快啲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喂，你唔好咁嘈啦！你冷靜啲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快啲走啦！哎呀！唉，呢鑊真係頭痕啊！都冇計點算噶。呢？唔知隻狗死咗未你咧？問我托叉咩？原來你兩條木腳真喺度。哇！殺到上門！點啊？我隻狗就快死啦，有冇計啊？佢就快死，我都幫唔到。屌你咩？你啱啱就唔夠產就話我醫翻隻狗，而家你就快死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跑快啲啊！如果我隻狗俾人食咗，我就懟冧你兩個仆街！跑快啲啊！而家啲女仔真係多粗口嘅啫吓。最衰你啦，六變身蛋蛋。吓！阿西啊！
原來佢真係感冒嘅啫，嗰粒感冒藥救翻其實佢感冒藥都啊！唔係重點嚟噶，最重要嘅係我哋肯關心佢。動物都係有生命噶嘛，係咪？你睇下佢。其實動物要求好簡單，只要我哋肯關心佢，佢就好開心噶啦。咁又係，真係好多謝你哋啊！唔使客氣啦。真係多謝你啊！我都唔知點樣多謝你好啊！你上次差我嗰5毫子還翻俾我就得啦。咦，哈哈啊，細乖啊，耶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齊齊來冰啊冰啊，齊齊來冰下冰下。有乜解救舊電池咁襟用㗎？